大家好，歡迎嚟到今期財經坦白講，我係 Simon，我係 Cindy。今期咧 Anno 就唔喺度，所以我哋就揾咗 Mona Lisa 嚟代替咗佢嘅。係啦，阿 Cindy，你7日有冇去旅遊啊？冇啊，我喺香港，我去咗 M+。7日嘅時候，個機場就非常之多人啦，大家喺度排晒隊啊！咁我有去，我梗係知。哦，你去邊啊？我就去咗日本嘅。咁咧，基本上成個機場啊，你排出境啊嗰啲，咁基本上都係全部都係人。咁你會感受到咧感受到成個航空業咁好似成個都復甦咗咁樣樣。係啊，因為7一都唔算係長假期添啦，咁都咁多人。係啊，咁但係你亦都會感受到啲機票好似貴咗啦。係，我覺得係嘅，即係好似而家買去日本嘅機票可能。即係你就算坐廉航，你都要3000幾蚊，因為即係你知去日本都要加行李啊嗰啲啦。咁但係咧，如果唔坐廉航，坐呢個即係可能坐國泰咁樣，咁可能就係6000幾蚊咁樣。咁即係我唔知啊，個感覺好似廉航就好似以前咁，即係好似以前嘅國泰咁貴咁樣咯。所以你會感受到好似航空公司賺咗好多錢咁樣啊？我覺得係嘅。係啊，但係你睇翻IATA 嘅報告啦，咁其實亞太區嚟講，雖然係上調咗亞太區今年航空公司賺錢係可以去到22億美元，但係咧你會知道咧，佢每一個客啊，每一個客可以平均每一個客係賺咗1.2美元嘅啫，即係話咧，我哋啲搭一程飛機咧，平均航空公司都係賺到9個幾。嚇！你先9個幾港紙啊？9個幾港紙。點解咧？即係等於食個飯嘅咋？即係你喺架飛機裏邊坐最短都個零鐘啦，咁佢賺到嘅錢都係夠。咁怪唔知佢咩都拆開晒啦，即係你食嘢又要加10蚊，之後飲支水又加10蚊，之後唔知點樣要加10蚊嗰啲嚟㗎嘛？而家係會對嗰個航空公司個成本壓力係好大嘅。IATA 個報告亦都有講啦，其實你拉翻勻咧，其實以2018年個物價去計算啦，我哋計算翻個通脹啦，而家嘅航空公司個機票咧平均價格咧，其實係仲低過2019年嗰陣時嘅。係啊，所以我哋係只係突然之間3年冇搭飛機咧，就突然之間一嘢追翻個通脹，你又覺得其實你已經賺咗㗎啦。我又真係唔係好 feel 到，但係即係 anyway，其實即係航空公司其實喺而家雖然睇落去即係成個客運量好咗好多啦，但係其實佢哋唔係賺好多錢嘅，係咪可以咁講？可以咁講，所以佢繼續嚟講咧。會繼續喺度削減成本，係一定係佢哋個首要任務嚟嘅。咁係咪即係好似即係最近 Hong Kong Express 咁樣啦？咁佢哋就分咗即係佢哋又加咗一個新嘅行李嘅政策啦，就係有咩輕鬆飛啊、咩經濟飛啊嗰啲。咁就即係而家就係如果你 hand carry。仲有分就係你拎一個7K 嘅行李上去，定係你真係會攞個篋上去咁樣，咁可能個價錢已經會爭可能100蚊、50蚊咁樣㗎啦。係咪就係呢一種咁樣嘅即係政策去，即係可能喺我哋嗰度再即係轉嫁啲成本落我哋消費者身上面咁樣？主要係令到架機輕啲咯。你係搭 Hong Kong Express 你話上年同今年都搭過嘅。咁主要嚟講個觀感都真係爭好遠。今年係即係啱啱個程，我係唔會感受到有啲上邊行李位嗰度咧係逼爆啊！其實我擺嗰架仲有位剩，仲可以擺到個篋添。係啊，咁喺呢個層面上，我覺得係真係可以幫架飛機減輕到嘅，從而慳到嗰個燃料費啦。咁亦都會睇到啦，好多人唔係太理會嗰個新嘅政策啦，跟住去到真係㗎？係啊，我坐底喺個排隊喺度睇嘅時候，坐底見到3群嘅乘客咧係俾人罰咗錢，或者係掉嘢咯，
佢哋要掉嘢咯。好慘啊！我想講咧，我搭廉航咧，我係超驚佢臨時罰我錢啦。即係可能我上網提前買，可能都係300蚊咁樣，但係你去嗰度買咧係600蚊、700幾蚊咁樣一件行李㗎嘛。我覺得貴勁多咯，所以我有時咧，我寧願即係叫做買保險咁樣啦，我都寧願會事先買咗先。咁尤其是佢而家又加多個 level 咧。我係唔敢即係臨時去嗰度，佢會賺勁多錢咯，即係 extra 賺多好多啦喺嗰度。唔係咁呢個咪你咪唔好咯，即係係啊，佢梗係想賺到多啲嘅。咁我就有聽過咧，就係即係而家咧，你啱啱有講話，其實啲行李個重量其實會影響到嗰個即係嗰個叫做航空嘅成本啊嘛，因為佢會需要多啲燃料，如果佢重啲嘅話，咁所以就變咗即係個客如果帶多一件行李，其實佢哋 extra 其實要俾多啲燃料費咁樣噶嘛。咁最近咧，日本有機場咧，就係因為佢哋即係佢哋個燃料不足。航空燃料不足而造成佢哋有好多國際航班咧都要 cancel 呢個航班，即係航程去到日本咁樣啦。咁即係其實而家咧都幾有衝突嘅，因為而家你知日本 yen 跌咗好多嘛。咁喺呢個咁嘅情況之下咧，佢哋反而開唔到國際航線，就唯有要即係叫做可能有錢你都冇得賺咁樣嘅情況咯。啊，不過可以講就唔好再開啦，因為過去我轉去咗日本，我等咗2個幾鐘先入到境。真係㗎？係啊，因為遊客好多。太多。係啊，咁因為燃油費係對日本嚟講都係一個問題啦，因為個 yen 跌啦，咁佢個燃油附加費嗰方面相對嚟講全入口㗎嘛，佢啲能源，咁佢一定係買咗好多。聽講而家即係日本人嗰邊喺度講緊，佢哋出境係要帶杯麵㗎嘛，因為食唔起出邊啲嘢啊嘛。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呢個帶杯麵、帶水去，雖然佢哋好中意去夏威夷，但係都係咩都自己帶咯。係啊，呢個就會係而家嗰個最即係話佢哋要面對嘅問題，同埋航空公司即係一啲有規模嘅航空公司啦，咁佢都會係亦都面對緊另一個問題。係咩問題咧？環保嘅問題。OK。係啊，因為要而家中國嗰邊就要達至零排放啦，零碳排放。咁係我哋目標啦。咁航空公司都係其中一個嚟㗎嘛。咁佢哋都要承擔返一定嘅責任。咁而家國泰就宣布咗佢會用即係話初步會用10% 嘅可持續能源啦。係啊，咁呢個就會係其實成個嗰個可持續能源就係可能係一啲我哋啲廢棄咗嘅廚餘啊嗰啲咁樣去產出嚟嘅燃料，雖然佔咗10%，但係以飛機個入油量嚟講，其實都多嘅。咁點樣可以製造啊？即係話呢啲喺香港成個點樣回收廚餘成個系統啊，唔算好成熟啦。你會見到冇日本嗰啲咁成熟啦。係啊。咁樣喺嗰個層面上邊，甚至我哋呢度其實係點樣可以令因為呢啲可持續能源咧嘅飛機，全球嚟講會越嚟越多嘅，尤其是對於對一啲有規模嘅航空公司。因為佢哋會喺環保嗰方面想做多啲，或者即係增加自己品牌啦。咁所以佢哋就會喺呢方面着手啦。咁香港其實係要喺呢度點樣到時補充呢啲原料嘅時候，會唔會影響到佢哋嚟嘅數量咧？咁呢個位其實佢哋會要做得足啲咯。咁呢個成本又會再增加啦。我覺得其實即係聽落去，我覺得係件好事嚟嘅。咁首先即係我覺得香港本身回收呢啲廚餘方面，即係而家開始有啦。即係之前咪喺嗰啲屋邨嗰度會派嗰啲廚餘嗰啲即係收集箱啊，之後去一個嗰啲廚餘回收器嗰度，你仲可以儲分啊呢啲咁樣嘅即係叫做行動咁樣啦。咁 at least 我哋而家知即係如果我哋收完啲廚餘之後，其實我哋都真係可以研究下，即係做呢一個可持續嘅呢啲飛行燃料咁樣啦。咁即係你啱啱都有講啦，日本其實佢個廚餘回收就好過我哋好多噶嘛。咁如果係咁嘅，其實即係而家日本面對住呢個能源不足嘅問題，咁佢哋其實都可以考慮下廚呢個。即係呢一個可持續再生能源呢一個，去俾飛機去做一個飛行啦。因為以我所知，之前我都有睇過啲新聞咧，係講話其實而家係可以完全咁樣去取代
即係我哋傳統嘅一啲飛行燃料，完全咁樣用一個再生嘅燃料去做一個好長途嘅飛行都得嘅。但係個供應穩唔穩定先？嗱，呢個我就唔知啦，我淨係知會貴啲咯，係啦。係啦，咁呢個一定貴啲啦。咁另外都係環保嗰個位啦，就係走塑啦。以前塑膠你知道啦，帶上飛機又輕啦。係。咁而家基本上國泰都會響應政府嗰個用木餐具。係啊。唔係用一啲走塑餐具啦，咁嗰度都會增加個成本嘅。你可以預期到咧，成個航空業咧，暫時嚟講，佢個客運量備翻嚟嘅，所以佢個盈利能力都仲係低，即係亞太地區嚟計，尤其是中國啦嚇。係冇錯。咁但係以成件事嚟講，即係佢喺而家個票價以通脹嚟計都仲係低嘅情況之下，可以預期嘅話，未來佢要維持翻佢嘅盈利咧，基本上即係話機票只會越嚟越貴嘅啫。咁如果係咁，我就覺得應該大家要早啲計劃行程，早啲買定機票，咁樣就可以到時候唔使捱貴機票。或者努力啲搶特價機票咯。都 OK 呢個。係啊，講翻香港啦，香港個即係機場啦，你睇翻民航處嘅數據咧，如果以2019年而家啱啱出到5月個數據啦，2019年5月同埋對比翻而家5月啦，客運量咧其實係只係大約當時嘅7成左右嘅啫。即係仲有3成嘅人係即係仲未開始旅遊咁樣，或者係冇經香港旅遊或者係點樣？呢個唔知啦。即係香港冇咁吸引啲人嚟，或者係啲人做中轉站又未必會揀香港咁樣。係啦，咁但係咧貨運量咧，其實基本上已經超過咗2019年5月嘅水平，差唔多5%嘅。咁都係一個好消息咧，聽落去。係啊，所以香港嘅航空貨運中心嘅地位咧，其實係冇改變過嘅。冇改變㗎，相對於其他好多個 so-called 中心嘅地位，就已經係啊，就有啲暗啞啦。咁但係呢個就真係唯一上升嘅中心啦。咁幾好喎！即係之前唔係睇嗰啲貨運碼頭咧，咪〜即係如果平時搭巴士，即係可能經過啲天橋喺葵涌嗰邊啊，咁其實會見到其實個貨櫃量係真係少好多嘅。咁如果聽落去就係貨櫃量雖然少咗，咁但係其實我哋航空量仲係即係航運個數量仲係可以保持到嘅。係啊，所以呢個都算係一個好消息。今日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咁我哋咧就為大家帶嚟一個好消息，就係香港嘅航空貨運量咧就係保持不變嘅地位。咁同時咧就為大家帶嚟一個壞消息，就係我哋未來嘅機票咧可見咧就應該係會持續上漲嘅啦。咁所以大家咧就記得安排自己嘅行程啦。咁如果大家有咩想留言嘅話，記得喺下面嘅 comment box 留言俾我哋啦。我哋呢期嘅節目就到呢度，拜拜。